去到世界各地咧，好多人都問我好多問題。呢啲問題咧，有時真係幾有意義嘅。呢啲意義係咩咧？就佢話：喂，林牧師，如果信耶穌咧，唔得。不過聽人問啊，信耶穌唔可以拜祖先。咁啊，我要拜祖先，咪唔信耶穌咯？我想話俾你聽，基督徒可以拜祖先，不過拜法唔同啊。我哋咧就攞啲花去墓前咧，就紀念下先人所做嘅嘢啫。華人同基督徒有啲分別。華人係咩咧？華人好得意嘅，好得意嘅，你唔係好明嘅嘛？你又好想知，但又唔係好明點解嗰個嘅先人即係爸阿媽咧，在生咧，佢又唔孝敬佢嘅噃，死咗之後就好好孝敬佢啦。啊，佢拜山嘅時候買嚿豬肉，如果自己冇份食嘅，都揀嚿差啲嘅，因為自己有份食揀嚿靚啲嘅，因為即刻現眼報噶嘛。講到底，我哋拜祖先咧，講到底基本上有兩個好主要原因。第一個原因咧就係話咧，唔好嚟搞我，千祈唔好翻嚟搞我啊！冇翻嚟啊！真係冇翻嚟啊！下邊安安樂樂就得啦，要幾多燒幾多俾你啦。喂，如果溪錢同港幣1對1嘅話，就唔會燒咁多啦，慳啲使啦吧，唔好救我哋都。第二個原因咧，就係話保佑我，保佑我，最緊要保佑我，保佑我一家平安，保佑我啲後代平安。喂，佢又唔嚟，點保佑你啊？即係你同下邊嘅食 Q 講啊，嗱，你唔好喺度啊，不過保我哋全家安全噃。佢話：阿聲，我唔喺度，咁點保你啊？你總之唔好喺度，不如保我安全啦，明唔明啊？ OK。我更加奇怪就係，我哋嘅阿爸阿媽生前咧，即係無能都好咧，死後會變超人嘅噃，死後求媽都得㗎，求佢媽都掂喎，好似啊，我哋假設嘅啫，各位。而最得意嘅事咧，我覺得，如果你又信進化論，你又拜祖先咧，我都唔知點搞，係咪？即係你嗰啲先人啊，最早嗰個先人啊，嗰隻猿人咧，喺個樹林嗰度仲跑來跑去唔着衫嗰隻咧。你有信進化論係佢嗰度嚟㗎嘛？係咪？你應該捉一隻唔係捉係不敬，請佢翻嚟喺個祠堂坐喺度，俾你供奉佢啊，唔係供養佢啊，係嘛？做乜等佢唔着衫周街走啫？最近香港好得意㗎，佢哋燒嘢即係燒衣咧，嗰啲創意無限嘅，你有冇發覺？燒電腦啊！你有冇問過你爸學識倉頡未嘅咧？燒個9筆俾佢啦！最近好冇人性啊！我見到啲人燒一個人咁高嘅紙紮公仔，個樣黑掹掹嘅。我咩嚟㗎？邊度嚟嘅呢個？菲傭咯，燒個菲傭落去喎！喂，即係有冇辦移民手續先？冇即係偷渡㗎啦，明唔明啊 ？OK， 你阿爸同佢溝通唔到嘅喎。OK， 誒，你千祈唔好燒個3G 電話落去啊！我半夜電話響，一打開你就見到你阿爸，你阿爸見到你，阿仔我好掛住你啊！咁你點啊？咁點啊？我未交電話費，快啲交啦，幫我咁啊！其實，所以耶穌仍然可以敬畏呢個嘅先人，因為喺聖經裏邊話俾我聽，10誡同人講嘅第一樣嘢就要孝敬父母。OK， 最重要孝敬父母係佢生前孝敬啊嘛，死後燒嘢落去都唔知收唔收到，老老實實係咪？而家新一代嘅燒衣就話燒一隻碟衣俾你啦咁嚇。第二個常常俾人問嘅問題就話：你我信耶穌唔係難㗎，牧師，你俾耶穌我睇下，你俾我睇下我就信㗎啦。你耶穌顯現喺我面前俾我睇睇。咁我就信有耶穌。誒，各位，呢個問題真係超低能，勁搞笑。點解咧？即咁啊！你同我曾蔭權講，我就唔係好信真係有曾蔭權嘅，除非佢嚟俾我見下。你叫佢嚟見你喎，佢咁大，點解要佢嚟見你先？通常就得兩個可能，一係佢就嚟見你啦，第二個可能佢請你去見佢啦，係嘛？喂，曾蔭權每朝早仲要去教堂去同耶穌祈禱，啲耶穌大過佢啦，啱啱？連曾蔭權你都未必請得到啊，何況耶穌我要信得，你俾我見下咁就信啦。咁如果曾蔭權話我好啊，你想見我得嘅，你嚟啊，我見你，你嚟我見你 ，OK。喂，如果耶穌話得啊，你見我得㗎，你嚟啊，我見你啊。咁你真係去㗎咯喎，去咗你翻唔到嚟話俾我聽，真係見到耶穌㗎嘛？你明唔明啊？我最近有一個好奇特嘅經驗，就係咧，因為我血壓高咧，醫生咧話俾我知，我醫學常識好膚淺嘅，醫生講幾多我知幾多。佢話咧血壓高咧就有兩種原因嘅，一就係遺傳嘅，我冇啊，我爸爸媽媽冇遺傳。佢話咁就第二個可能叫原發性血壓高。嗰啲原發性咧有4個可能，第一個可能就心臟病，第二個就糖尿病，第三咧就腎有事，第四個可能咧就係揾唔到原因嘅。而大部分心臟即係糖尿呢個血壓高嘅人咧，中年嘅人士咧都係揾唔到原因嘅。OK， 我話即係基本上人士幫你 check 下啦咁樣 OK。咁啊就電腦掃描我個腎啦，掃出嚟咧嗰日我個經驗好奇特，佢醫生攞咗張片出嚟，擠個嗰個即係燈窗嗰度啦，指住嗱呢個右邊嘅腎，呢個你左邊嘅腎，嗱咁樣啊，兩個 size 都幾好嚇。嗰個感覺係咩？你知唔知啊？跟咗我40幾年嘅呢個腎，我未見過佢嘅，你明唔明啊？我諗下，我呢40幾年點解信我自己有腎嘅咧？即係你問你隔離嗰個，喂，你有冇腎嘅咧？我未睇過喎，俾我睇下我就信有啦，係咪？
即係或者咁講，佢同你講咩冇腦啊你？你有腦攞個腦出嚟俾我睇下，我就信啦。係咪超低能啊？睇到先信喎。喂，咁你睇到 David Copperfield 變走嗰個美女，咁咪即刻擁我老婆上台咧？你幫我變走佢，幫我變走佢。嗱，我唔係講我嘅心聲嚇。喺中醫嘅角度咧，有叫經絡同穴位啊，係解剖都睇唔到嘅。所以西醫角度就唔係好信有經絡穴位嘅。不過我哋幾千年嘅文化咧，你揾個針灸嘅針醫師，今日有一個喺度啊，佢一吉落去咧，哇！你掟咁掟落去喎，你哇做咩掟嘅？話係啊，呢個穴位一吉中就掟㗎啦咁。如果冇嘅點會掟先係咪先？但係你解剖揾唔到啲穴位喎，咁你唔好信啦，見唔到啊，睇唔到啊各位。